潮州之旅第2日行程超緊湊，一早就嚟到呢個關雲腸食特色嘅潮州腸粉。咁老闆娘都有推介嘅。咁最尾咧，我就點咗2款腸粉，同埋仲點咗1個湯。環境咧就清清幽幽咁一個小店啦，都好似係本地人會幫襯嘅小店嚟嘅。呢個就係潮州第2日嘅早餐，咁就有2碟腸粉啦，同埋1個湯嘅。腸粉嘅餡咧比較特別，一陣再講。咁個湯咧其實就係豬雜湯嚟嘅，佢有豬紅啦，有豬腰啦，有豬肺啦，仲有啲豬大腸啦，同埋木耳，仲有一種潮州嘅特色菜。腸粉咧打開就見到啦，其實都好多料啊！呢個海鮮腸粉，咁啊有蝦啦，有牛肉啦，跟住咧就仲有呢個生蠔啦。其實係海鮮拼牛肉，咁所以又有海鮮啦，又有牛肉啦。呢個咧就係潮州一個當地嘅特色海產，叫薄殼。咁所以佢幫你剝晒所有殼咧，然後呢個薄殼腸粉咧就加咗啲蟹柳，都幾有鮮味噶。薄殼腸粉都幾特別，有少少海鮮味，都幾好味。潮州嘅腸粉咧同廣州啲腸粉唔同，佢啲特色咧就係佢有好多嘅麻醬、芝麻醬喺嗰個腸粉嘅面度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啲味道比較偏濃郁啲，料好多嘅。咁啊，腸粉皮都算薄，同埋腸粉都幾滑身嘅。咁呢個湯咧，豬雜湯咧，味道就比較偏淡少少啦。不過咧，其中咧佢嗰個珍珠花菜，原來佢哋個特色菜咧就好鹹咯。咁我就唔係好中意個味道啦。朝早食飽有力啦，就行下潮州嘅西湖。咁啊，西湖咧，大家都知啦，喺杭州好出名。但係原來潮州呢度都有個小西湖嘅。咁啊，啲西湖公園咧都有少少仿照杭州嘅嗰個西湖做嘅，又係啲亭台樓閣啊、湖光山色咁咯，都幾靚嘅，都值得嚟睇嘅。而且唔需要門票，免費開放。咁你食飽過嚟散下步、影下景、打下卡都唔錯嘅。佢呢個西湖公園咧，係朝頭早7點就開園噶啦，到夜晚10點先至關門嘅。咁啊，好多周邊嘅一啲本地居民咧，都中意過嚟行下嘅。朝頭早又嚟行公園啦，夜晚又嚟散步啦，唞下飯氣啦咁啊。咁啊，有呢啲好古舊嘅艇仔咧，以前嗰啲人力船咧，都仲有喺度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啲紀念碑啊。咁啊，同埋亦都有啲小朋友玩樂嘅一啲比較 old school 嘅設施啦。啲小朋友嚟呢度都幾開心，又可以玩下呢啲撈魚啊。行完西湖公園咧，沿住去正門對面嗰條街咧，一路直行咧就有好多嘢食嘅。有一個西湖嘅老牌老鵝啦，咁我冇去呢間食嘅，但係見到佢師傅刀工純熟嘅。之後繼續沿住嗰條大街行，都有唔少嘢食噶，有啲特色小食，例如腐乳雞翼啊咁樣啦，跟住仲有啲比較現代化啲嘅咖啡啦，跟住最緊要就係我想揾嘅就係呢間胡榮全啦。咁咧佢就係有好多特色嘅潮州小食啦，咁我就特登過嚟試下。咁佢個裝修都幾特別嘅，2樓咧仲有茶室添。咁啊，聽講唔少當地人啊同埋旅客都中意喺度慢慢品下茶啊，行下坐下咁樣嘅。呢間鋪頭入邊都有個打卡位嘅，咁你影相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同呢隻招財貓一齊玩下啦。行下又食下嘢，咁就食咗呢個咩鰻鴨、蓮霧鴨，入邊其實有2種唔同嘅湯圓啦，芝麻同埋花生湯圓啦，跟住仲有呢個好特別嘅春卷，係有綠豆餡嘅春卷啦。跟住沿住大馬路繼續行咧，跟住就見到好多茶杯啊、茶具啊、潮州特色嘢啦。咁就嚟到呢個打銀街咧，都繼續行，一路向前行咧，咁你就會見到一個潮州最出名嘅老鵝啦，同埋牌坊街啦。
中間行下有啲口渴呢，咁我就買啲嘢飲嚟試下飲啦。咁就係潮州特色嘅奶茶啦，仲有乾冰喺度噴煙嘅，好鬼得意啊！打卡真係一流。終於行到呢間潮州好出名嘅叫劉卜老鵝啦。咁啊，聽講係老字號嚟嘅，好似話都開咗幾十年噶啦。傳咗3代人嘅老鵝，味道究竟係點呢？咁就試下啦。鋪頭環境咧，嚟到第3代咧都已經重新裝修過啦，都比較潮少少啦。咁然後咧，白飯啊白粥就免費自助啦。咁另外咧，就見到佢啲裝修都係好有潮州特色嘅，勁多鵝字喺度。我點咗一個潮州滷水鵝拼盤，有埋鵝紅嘅。跟住另外咧，佢亦都可以大眾點評打卡咧，就送一個紅桃果，咁亦都係潮州特色小食嚟嘅。咁我就先試下呢個紅桃果先。裡面也有味道，但是淡淡的鹹味，還可以。但是蘸那個很香，好，一點點蘸，不用蘸太多。蘸醬，你試一下。這個蘸了就有點甜口的這個味道出來，就這種味道是係糯米黐飯，外面加膠糊呢個味。我食嗰個其他，我先食鵝肉，然之後魚骨鵝肉，點解都算有啲水骨，唔少味。食嗰個紅色，又食呢個鹹甜口嘅先，好爽口，但冇乜味，一定要點個汁。點錯冇咁食，呢個汁好嚟，都比較爽，最中意最正。後面仲加咗個鵝腸同鵝肝，咁個鵝肝咧就唔係粉乾嚟嘅，係普通鵝肝。粉乾咧會貴啲，同埋咧粉腍啲嘅，呢個就比較硬身少少咯。咁啊鵝腸都比較爽脆嘅，不過爽脆得嚟有少韌。爽口嚟講就好有咬。試我啦，呢個粉乾啲，將個粉鵝乾做嘢都幾粉。呢個唔係試下鵝肝咯，個粉都係有少硬。食飽飽就去咗隔離嗰個古玩城嘅商店街，咁就望下行下，咁都幾靚嘅，又可以打下卡咁樣咯。天氣好嗰陣嚟呢度飲個下午茶都幾好喎，又有咖啡咁樣，打卡又靚。跟住沿路一直行到呢個海洋園嘅魚學宮。其實咧，如果喺潮州咧，真係建議你着波鞋，因為咧都係要步行多，除非你真係識揸電雞。但係如果你去到古城嘅話咧，電雞係唔俾入嘅，所以咧最好都係着波鞋。咁你着住運動鞋咧，咁行幾多路隻腳都舒服啲，冇咁辛苦咯。跟住行下就行到嚟潮州嘅鎮海樓啦。咁呢個鎮海樓都幾出名嘅，有時仲會有啲展覽啊、藝術展啊咁喺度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要趕住去廣濟橋，
咁所以我就冇入去詳細參觀啦。另外因為潮州係古城古都啦，所以佢有得文化館啦、園林咁樣啦，咁有好多景點咧，你3兩步就會見到，就可以係免費入去參觀嘅。但因為我時間唔夠咧，所以我就冇一個個去參觀，就只係喺門外影咗下個門面，咁我就嗱臨想去快啲去港仔橋啦。雖然係趕時間，但係都係抵受唔住美食嘅誘惑，所以咧嚟到呢度咧好出名嘅呢個鯛魚燒車輪餅咧，就喺呢間潮州昌黎路小學旁邊嘅啫。咁咧就喺小紅書都介紹咗好多次嘅俾人哋，就話地道嘅小食嚟嘅。咁啊，小學旁邊啊，學校旁邊呢啲小食通常都唔會好差嘅。咁所以我就試咗2個特別啲嘅車輪餅啦，一個咧就係抹茶紅豆啦，一個咧就係芋泥鹹蛋黃，2個餡都好特別嘅。抹茶紅豆咧，佢嗰啲紅豆咧都幾飽滿，同埋咧好溶噶，好沙噶，幾好味。咁然後芋泥鹹蛋黃咧又好特別咯，即係芋泥有少少甜味，跟住鹹蛋黃有少少鹹味中和翻。食完嘢咧又繼續趕路啦，要快啲去牌坊街，然後先去到港仔橋啦。啲阿叔同啲師傅都幾搞笑，喺度傾緊偈，飲緊茶，摘緊爹，跟住一路喺度唔知揼嗰啲咁嘅銅罐銅碗啊。佢對面就呢間順伯反燒，好出名噶，反燒芋頭、反燒油甘、反燒鹹蛋黃。但係我嚟到咧，佢係要等10分鐘之後咧先有反燒芋頭咯。咁我嚟唔切啦，咁我諗住下次再過嚟食啦。轉手見到呢個花衣果汁冰，又係話好出名噶，喺電影院旁邊。咁我又試下當地人推薦咯，咁就要咗2杯嘢飲咯，一杯就係西瓜冰啦，一杯咧就係嗰個佢好出名嘅熱情果啦。但係熱情果汁好酸啊，唔好飲，西瓜冰就好好飲啦。終於行到嚟牌坊街啦！呢個古城入邊就真係完全步行，為咗保護文物街咧，所以係禁止電雞通行。牌坊街咧總共有22個建於明清時期嘅古牌坊啦，跟住兩邊仲有好多騎樓啦。我行咗幾個牌坊之後，就見到英歌舞表演啦。睇完英歌舞咧，就嗱臨去港仔橋啦，因為再唔過去咧，港仔橋就關門啦。咁穿過呢個港仔樓咧，就會見到港仔橋啦。咁港仔樓咧都係其實一個城門樓嚟嘅啫，穿過個城門之後咧，對面就係港仔橋啦。終於到咗港仔橋啦！嚟潮州一定要嚟港仔橋。點解我一定要咁講呢？因為咧呢度有個典故噶，潮州港仔橋咧就係過橋抽板嘅呢個成語嘅來源啦。潮州港仔橋又叫做雙子橋，係中國4大古橋之一，亦都係世界上最早嘅啟閉式橋梁，係潮州8景之一，又係潮州嘅文化歷史地標啦，全國嘅重點文物保護單位。咁呢個景區咧，特別咧係按照明代風格修復嘅。咁而家呢條橋咧就由18隻木船連接而成，咁已經變成一個旅遊觀光步行橋啦。咁啊，淨係人可以行嘅啫。咁而且呢18隻木船咧，其實佢都係有鋼板支撐嘅而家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行嗰陣都唔使話好擔心嘅。呢個潮州港仔橋咧，係朝頭早10點咧就開始接翻埋啲橋，即係接翻呢18隻船啦。咁然後咧到晏晝5點半咧，佢就拆橋啦，將呢18隻船咧拆翻開。咁樣咧，嗰個夜晚嘅時候有其他船想係過呢個橋咧，咁佢就拆開去俾佢哋嗰啲船喺中間過啦，咁樣嘅。咁所以你要過嚟咧，你最好4點半咧就要之前要嚟到呢度啦。咁如果話咧，你就行唔到呢條橋啦，因為咧佢哋咧到5點半咧就已經要拆橋啦，5點鐘就叫你走噶啦，5點3之前就都要全部走離開噶啦。咁當日又慢吞吞咁啦，反正5點半就一定準時拆橋，每日都係咁嘅。另外呢度咧上橋咧係要錢嘅，咁上橋費咧係20蚊。
咁就來回都可以嘅，你可以過對面啦，然後翻嚟啦，亦都可以咧過到對面之後唔好出去出口，然後翻嚟另外原先你入嚟橋嘅呢邊嘅出口都可以嘅。另外呢20蚊個橋費仲可以睇到橋上面嘅一啲工藝品展覽啦，係彩瓷啊。咁同埋呢度啲亭台樓閣咧，就每一個都唔同嘅，咁你去細心欣賞下，佢哋係明清時代唔同嘅建築啦，咁都幾特別嘅。每個牌匾亦都係有唔同嘅題詞啦。不過如果你淨係想過嚟睇過河拆橋或者叫做過橋抽板啦，咁你就唔需要睇嗰個橋上面嘅嘢啦。咁我覺得你可以慳翻啲20蚊，你睇我條片你就慳翻20蚊啦。最緊要咧，其實係5點半你之前咧，最好你等定啦，喺橋嘅兩邊。兩岸都可以睇到噶啦，就係過河拆橋啦。咁佢拆橋咧都足拆咗差唔多半個鐘嘅，因為咧佢有個躉船咧會推啲橋出去，跟住又再拖翻過嚟，跟住兩艘躉船咧都輪流咁樣推嘅。咁你見到佢每次推咧都有3艘木船啊，咁然後3艘木船咧其實都係連埋一齊嘅，下邊有啲鐵板咁樣嘅。咁所以18艘啊都要推咗6次啦，所以都搞下搞咗半個鐘嘅。睇完拆橋好肚餓，咁又嚟咗呢間小紅書本地人推介嘅魯賓豪樂，佢店仔細細嘅，但係有好多唔同嘅菜式嘅，有蠔烙啦，其他烙餅啦，跟住仲有蠔羹啦。咁我就見到佢呢個現煎現炸嘅烙餅，咁我就點咗一個，佢原來係就係9肚魚烙餅，咁我未試過9肚魚啊，咁就試下啦。跟住另外一個就係蠔仔烙餅咯，咁點少少佢嗰個鹹鹹地嘅魚露啦。唔好點太多，太多就好鹹，都幾好味嘅，脆卜卜。同埋啲料都唔錯，幾多。食完晚餐咧，又行翻過嚟廣濟樓呢邊啦。咁啊，睇下個夜景都幾靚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最緊要係等佢個重頭戲，就係喺廣濟橋嘅嗰邊嘅燈光匯演啦。咁所以咧就要過嚟望一望啦。佢個夜景咧有城樓嘅燈光咧，即係特別靚咯。廣濟橋嘅燈光匯演呢，就每晚嘅8點鐘同埋9點鐘都有一場嘅，每場就15分鐘。咁有啲特別嘅節假日呢，可能會加場嘅。咁如果加場嘅話呢，就要留意佢個網上嘅通知啦。你可以百度一下或者 Google 下都會有嘅。燈光匯演呢，就企喺兩岸旁邊呢，咁就可以免費觀看噶啦。但係我建議你早啲嚟啦，因為大家都係等呢個時間呢，特別8點嗰場呢，超多人，人頭湧湧咁呢。你用手機影咧又好啦，你用相機影又好啦，你都要小心啊，唔好跌落去嗰個江度啊，跟住跌落河啦。呢15分鐘嘅燈光匯演咧都幾靚嘅，跟住佢現場其實會有一啲中國風啊，或者係比較現代啊、古風嘅音樂都有嘅，經典音樂都有嘅，咁都幾特別咯，有啲似幻彩詠康康嘅古典版。睇完燈光表演呢，我哋又行翻出嚟廣濟樓呢邊，過翻嚟牌坊街呢邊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揾咗一個甜品鋪嚟食啦。咁啊食佢呢當地比較出名啲嘅特色甜品啦。呢個就係潮州好出名嘅油甘果啦。咁佢係油甘果、木耳同埋桃膠啦。咁都比較中式嘅，潤肺啲嘅。另外仲有一個就係比較新式啲嘅，有抹茶啦、仙草啦同埋芋圓仔嘅。咁都唔錯，兩個甜品都幾好食，唔會太甜。